嗰啲社會民主主義影響，但係都根諸不深，係嘛？咁啊，陶君行咧就喺呢個左翼思想沒落嘅時候先至出嚟，咁所以亦都即係佢都個左翼思想都唔係好堅定嘅，係嘛？梁國雄嘅托洛斯基主義，黃毓民以前係國民黨，咁啊點又轉咗？佢真係唔知道國民黨有左派嘅啫，係咪？所以呢啲友即係佢成日就以為自己係正宗左派，自己又真係馬克思嘅信徒，好有研究。咁你出嚟寫下文章見下人啦，大佬，唔好縮埋喺異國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即係嗰個所謂左翼思想係經過調整，符合嗰個時代嘅潮流，同埋喺香港呢個社會裏邊，你每一笪地方都唔同嘅，係咪？咁個政治光譜其實都相對噶嘛，相對即係有比較先得嘅，大佬係咪先？香港有咩大右派啊？係嘛？咁你叫水點會有極端嘅左派咧？香港啲右派又唔係右得好緊要嘅喎，老實講係嘛？咁成個社會即係話，始終佢都係一個多元化嘅社會。咁點解左翼思想喺香港始終冇辦法成為主流啫？因為你喺一個資本主義社會，一個殖民地社會，咁你左翼思想又冇辦法成為主流喎。基本上就你搞社會運動嗰啲搞下又變咗中產，佢又變咗精英嘞喎，係嘛？呢個係我諗即係大家喺香港搞幾廿年社會運動嗰啲人都好明白㗎啦。所以我哋又唔會同佢計較噏埋呢啲嘢，即係我又好希望佢嚟幫我哋社民連啲年青人上下課冇所謂，講下理論，但係理論都要經過實踐先得嘅，係咪都要鬥爭？佢就只係承認我哋係政治激進組織，係嘛？就唔承認我哋係社會民主主義。你唔係你獨家㗎嘛，大佬？社會民主主義，即係其實社會主義分幾多個流派啊？你話？喂，點解佢又唔出嚟搞多一個？唔係咯，講咪叻，係嘛？講係叻啊！嗰啲咩宋志德啊，嗰一紮咧有紮僆仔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講係叻呢班人係嘛？你出嚟做嘢先得啊！你叫阿梁耀忠入啊，係咪？你叫公民入啊，叫我哋搞個工黨啊！冇本事個個句字自己個山頭就算噶啦，係嘛？你李卓人都可以致謝動議投贊成票，你同我講咩左派啫？係咪先？啊！你嗰啲工會你就一定要靠政府揞錢俾你去搞嘢，你唔係你冇得生存都冇水。係咪？你街工又係，民協又要搞社會企業，全部政府磅水，係咪？我哋冇喎，唔好意思，所以我哋掟招係天公地道嘅喎，啱啱先？係咪？不過咧就我又唔會同有啲人喺呢啲咁嘅所謂理論啊，係純唔純正到糾纏嘅。今時今日就應該不談主義。我話俾你聽，嚴格嚟講，你就算我哋開課要講社會民主主義咧，都係一種政治思想或者經濟思想、社會思想嘅一種論述，俾啲人有一啲基本嘅常識咁解嘅啫，係嘛？你都要將佢同個現實結合得到先得嘅，唔係都冇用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係咪？而且我哋永遠冇辦法執政嘅，你有咩主義、有咩思想都死，不過一定要有政治論述。我哋比較強調嘅係政治論述，就唔係同你講主義，唔係講邊個正宗。仲講咩正宗啊，大佬？你而家問梁國雄，佢都話佢自己革命馬克思主義者，咁咪發咗夢咧？又咪仲係咪？咁佢都要講噶嘛，大佬係嘛？我係馬克思，我係馬克思主義者，冇所謂嘅喎，係咪？係嘛，講啫嘛，邊個唔講得啫？係嘛？但係而家個社會就唔係咁咯，所以亦都冇分得咁清楚啦，係嘛？即係你講孫中山，佢點解唔係左派啊？你睇佢民生主義，民生主義就是社會主義，民生主義就是共產主義。民生主義幾個重要嘅主張：節制資本、平均地權、大企業收歸國營。咁唔係社會主義係乜啊？請問，只不過呢個大右派即係蔣介石揸咗 fit 之後，佢就將你孫中山呢一套嘢，淨係得個口揾嚟講咁解啫嘛。其實你嚴格嚟睇咧，啲人鬧呢個蔣介石法西斯都唔完全係嘅。佢係只不過喺政治上面獨裁，佢經濟政策都係左嘅，相對比較左。你喺台灣375減租，耕者有其田，係咪？嗰個政策咪睇到呢啲仲唔係左係嘛？如果喺社會政策嚟講，但係佢唔係喎，政治佢係法西斯到極喎，係嘛？一黨專政喎，所以呢個威權統治喎，係嘛？但係經濟上面你嗰個平均地權，佢係冇辦法用得晒啦。但係即係你搞嗰啲即係喺台灣嗰陣時，當年嗰啲即係輔助農人，跟住輔助中小企業嗰種嘅做法，即係政府對嗰個經濟嘅干預。即係當年50、60年代，即係60、70年代台灣嗰個經濟思想或者經濟政策，基本上同而家大陸冇分別嘅。計劃的自由經濟係咪？自由經濟上面加計劃兩個字，其實就唔啱嘅，係咪？呢啲又好笑。計劃的自由經濟基本上咪咁，而家大陸咪係咁，係咪？即係中國人來去都係嗰幾套板斧㗎啦。其實我哋最緊要就係要一人一票。啊！即係選個政府出嚟，乜都假。所以你從呢個今次奧巴馬個大勝，究竟大家得到啲咩啟示咧？
其實即係你可以諗下咯。我嗰日同啲記者講，不過有啲人冇寫，我反映出咧，我哋而家立法會呢個老朽不堪嘅封建殘餘咧，係應該掃去歷史垃圾堆嘅呢班功能組別嘅議員。我話俾你聽，就咁簡單。好啦，我哋有楊生嘅電話。楊生，嚟請講。英文係咪？係啦。有啲地區工作咧，希望你幫手跟進下㗎。係。咁就係九巴嘅5號咧，咁呢條線咧佢就有啲更改啊，即係原先咧就佢就由彩虹去到尖沙咀碼頭啊，咁土瓜灣啊嗰大嗰啲居民都可以坐呢架巴士咧，就去到碼頭再搭船去對面海啦。但係咧呢條線就唔知乜喺2-3個月之前咧就掉咗喎，即係個總站就褪咗去尖東嗰邊，咁彩虹嗰邊個站咧就褪咗上去富山咁樣，咁變咗咧嗰啲居民就唔可以即係坐呢個巴士就去到碼頭，要再行5至10分鐘嘅，即係冇咁方便。係啊，就即係好擾民咯，同埋個班次都大大減少。咁有冇向呢個九巴方面反映咧？即係九巴嘅5號路，即係5號線嘅，即係嗰個即係兩個總站嗰個遷移，咁引起即係市民嘅不便啊！咁有冇去投訴過咧？其實好多我上網睇有好多人都反映過問題㗎啦，即係其實唔係九巴自己做，係運輸署逼佢。OK， 其實區議會應該有討論嘅喎，呢啲係嘛？因為區議會唔過佢都好難過嘅喎。即係呢啲通常巴士路線改動咧，一定區議員最左右得最大局㗎啦。區議員嗰度我就唔係好清楚，因為就曾經話過咧有富山嗰邊有個區議員咧就5年嚟咧就不斷咁樣係要求話將嗰個5號巴士線咧就伸延到去富山，就方便嗰邊嘅居民。咁咧之後咧就佢係褪咗上去富山啦，但係總站嗰站咧就褪咗上尖東。咁原先條線廢咗。楊生，不如咁啦，你去即係話你將呢一個 case 咧，你就去揾阿陶君行啦。好嘛？係。咁因為係啦，屬於九東噶嘛，九東九西都有啦。嗰度九東，嗰度應該係九東啦。絕對九東嗰度。富山彩虹村嗰啲九東係啦。如果富山區議員應該就係胡志偉。係啊，人哋話搞山頭主義應該就胡志偉，因為咧即係如果我就冇參與啦，但係我睇到你咁講法咧，由尖沙咀旗杆就褪到去呢個尖東嗰邊咧，佢再褪上富山咧，佢個車程咧冇變到，咁就但係路線就改咗，但係當中咧佢經過紅磡啊、油尖旺啊，同埋呢個九龍嘅觀塘區議會應該係通過佢先可以去改到嘅，因為咧改唔到。即係呢個解鈴還須繫鈴人咧，你應該向翻嗰個當事人你揾翻即係九龍東啲區議員啊！如果你再有咩問題，你想再其實土瓜灣嗰啲居民都有影響嘅。係啊，你影響到佢咁，但係你嗰條線係即係主要就係喺九東嗰度開始。係啊，因為運輸署又冇啲解釋。嗱，事後你可以再問翻攞陶君行嘅電話，咁就揾阿陶君行幫你手好冇？好多謝你電話，跟住我哋聽吳生嘅電話。吳生你好，吳生。係講嘢啊，係啊，講嘢。你好，講嘢。第一次客套話唔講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客套話唔講。立法會掟蕉嗰度啦，俾人投訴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假如我哋支持你嘅群眾，我哋可唔可以寫信去立法會話我哋支持你咧？梗係得啦，點解唔得？得，暫時未有人做到係咪啊？唔係未有人做到，有人做，不過即係我哋唔佢唔公開啊？我唔係啊，而家你可以叫佢公開㗎。咁你話有70幾個投訴我啊嘛，上次報紙登啊嘛，咁點解而家咁多人支持我，你唔登出嚟啊，大佬？咪啦佢老味啊！真係呢啲友仔真係亂咁嚟啊！中文你亦都要喺大電波講出嚟啊嘛，有好多人寫上去立法會支持。呢個唔係大氣電波嚟㗎，呢個係互聯網嚟㗎。唔係佢嘅意思話你喺即係透有人訪問嘅時候，你可以講出嚟。所以你先至可以喺度又老味啊，唔係都唔得嘅，大佬係嘛？咁啊係。少講啲啊！而家我哋都會俾人話唔好咁粗魯啊，咁好啦，唔好咁粗魯啦，教壞細路係咪先？唔係啲細路出街冇聽粗口嘅。係另外一個議題嚟㗎嘛，係你將個真相公唔公開啊嘛？點解淨係選擇性話出嚟？其實據我所知，而家係好多人即係去呢個立法會申訴部有信啊，有 email 咧、電話嘅。咁其實就係佢哋咁啊，好唔公道嘅，因為之前嗰74個咧就啲報紙登到就係大部分市民反對掟蕉，你真係講得啱啊！真係佢老豆。